Hi，Hello 姐姐，早晨。早晨，弟弟。你叫咩名啊，姐姐？一啲眼睛事。好，你幾多歲啊？今年40歲。40歲。嗯。你結咗婚未啊，姐姐？結咗啦。結咗啦。你有冇仔女啊？有個女14歲。好，你識唔識豬肉啊，姐姐？唔食。唔食豬肉，但係咧？我食豬。你食豬係咪？嗯。好，咁你食豬乜嘢啊？我食蒸衣啦、煲湯、炒麵、炒嘢嗰啲咧。跟住燜嘢，燜豬肉啦、燜雞啦、燜牛肉啦。好。咁你食煲咩湯啊，姐姐？又係煲咩分割湯啦。嗰啲解湯、醫湯，你食唔食啊？解湯、醫湯食啦。哦，好，食蒸係咪？食。好，你自己9點西係咪啊？係啊。好，咁你驚唔驚狗啊，姐姐？好驚。好驚啊！你驚唔驚貓啊？驚。驚，好。有毛毛嗰啲驚嘅。哦，好。咁你喺香港幾耐啊，姐姐？16年。16年啊！係啊。哇，咁好嘅。咁你呢個居住喺邊度住啊？而家？何文田。何文田，好。你識做乜嘢啊，姐姐？朝頭早我準備做。你識做乜嘢啊？食清潔 OK 啦，抹地掃地嗰啲啦，抹嘢，跟住買餸你食唔食得？買餸食。哦，好。我有買餸嘅。好，其他都食係咪？係啊。好。你除咗到夜晚做乜嘢啊？朝頭早我準備食早餐啦，跟住抹嘢啦，跟住晏晝準備咩啊？食晏啦，俾婆婆食啦，又係俾太太食啦，又是俾小朋友食啦。咁你使唔使買餸啊？有時要。好。好。你幾點準備食晚餐啊？平時？6點。6點準備食晚餐係咪？好啦，姐姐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